好，咁咧嗱，好容易理解嘅啫。嗱，呢度咧，我係當係中間線先。咁咧，度一度呢個中間個位垂直，係啦。其實咧最好嘅呢幅畫就佢係比較平均啲嘅、平衡啲嘅。好，咁啊大概亦都唔使話真係咁中嘅，咁啊冇乜所謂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嗰條線啊一定要直，中唔中唔緊要，一定要直。得。而家你夠用。係啊，所以我咪叫大家帶定間尺嘅。啊，咁啊，因為其實畫畫咧就唔建議帶間尺㗎啦。我哋而家係畫圖啊嘛。畫則嚟嘅。係啊，當畫則一樣啊，真嘅，唔係講笑，真係講笑。OK 啦。咁咧，首先咧，我哋觀察咧，淨係觀察一嚿嚿嘅啫。我哋觀察係乜嘢咧？呢度咁啊一個當係一個叫長方形，咁樣喺呢度削就咁啊頂上邊一個三角形，咁啊呢度一嚿二嚿嗰啲旁邊嗰啲就唔使太認真㗎，只不過我哋希望咧就呢座建築物咧就畫認真少少咁樣咯。OK， 咁啊去到嗰個地下啦，嗰個地下咧就係大概打橫一條線，反光係嘛？可唔可以再前少少集中咁樣？又或者係我拉前啲得唔得咧？係嘛？誒，拉前啲又好似好啲喎。好啦，咁樣。OK， 啊大家睇到。咁啊，我哋集中嘅一幅咧就應該冇乜難度嘅。OK， 嗱呢度中間最緊要呢度中間。真係開心啊！有同學返。即係起碼唔怕俾啲嚇親啊嘛，係咪 ？OK， 咁樣啦，呢條顧名思義係中間線，我哋亦都可以兩邊畫對稱嘅。呢度咧，大概用呢個位對稱啦。其實真係可以俾個信心大家係唔難畫嘅，真係唔難畫嘅，畫呢啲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畫咗呢度之後咧，大概就唔好咁高啦，咁啊低翻啲啦。呢度係最高點啦。好，呢個最高點啦。好，唔好咁高。跟住呢度沿住上直。咦？阿玲姐去嘅係嘛？唔係，晏少有時晏少少。OK。如果唔係點收翻啲畫、啲筆啊、啲錢係咪？得㗎啦，老師你放心，一定明，夾都夾到你。講笑又冇太認真。OK， 直啲，間尺就可以啦，係啦，慢慢拉直啲。慢慢拉直啲。個稿一堂搞掂佢啦，即係今堂搞掂個稿啦。咁就其實咧，我就建議就搞掂個稿咧就自由發揮啦。因為又或者咧，我起完個稿之後咧，翻去做幾個版本啦。
有啲就係水彩啊，又或者係水彩添，唔係有一種咧叫做即係嗰啲用勾線筆勾咗嗰啲黑線嗰啲稿咧，然之後咧嗰啲稿已經係固定㗎啦嘛，咁啊用水彩即係周圍化下佢咯，咁啊有少少似日本嗰啲風格咯，啊。咁有啲又中意可以用木顏色又得，點都得啦，啊好多風格。好，咁啊好啦，定到呢度個高度咧，然之後咧，我會覺得咧就呢度係向斜啦，呢度係個尖，唔計個招牌。好彩仲有同學返係咪？怕嚇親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呢度減。都唔緊要，啱啱上嚟話。其實大家記住畫就係畫，即係我哋唔使話真係一分一毫都要度到佢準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痛苦㗎啦。總之係咁易啦。啊！即係我哋畫幅畫就唔冧就得㗎啦，係咪？即係唔會歪嚟歪去咁意思咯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都係話俾人聽，我哋真係好認真㗎，係咪啊？一層一層落嚟咯，咁啊高少少，咁啊過嚟。呢度咁樣落，咁啊大家如果係即係起完個稿咧，就例如我係想玩淡彩喎，如果冇顏色，亦都歡迎嚟我哋嗰邊度，即係攞啲顏色嚟玩嘅，咁啊冇所謂，係嘛？OK。同學只不過係即係嗰個心理關口嘅啫，即係佢睇多兩堂，應該會接受㗎啦。第一堂又係難啲嘅，因為我哋好似咩都冇咁樣係咪啊？即係同埋咧就畫緊啊哪吒咁樣。啊，咁啊有啲嚇親佢啊！大家亦都可以用間尺咁樣慢慢間出嚟嘅。好，去到個底下嗰度咧，就大概其實我哋而家咧都係靠個目測嘅啫。
中間正中間呢度。呢幅最多係2堂完成佢㗎，唔好太耐啦。好，跟住前面嗰個門口。大概我哋初步咧做咗呢個形象先，仲有我哋係顧埋周邊少少嘅建築物，亦都唔係話要求大家好仔細咁樣畫，但係咧凌空一座嘢咁樣咧，冇啲周邊嘅襯托咧，亦都係好似好單調。OK。咁我哋山就係去到呢個位啦，呢度咧等陣會拆嘅，不過我暫時都唔拆住，攞佢嗰啲位置。山，OK，跟住然之後咧睇下先，嗰個位喺第一節，我哋分一分佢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幾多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啦，畫佢7，咁樣7就點樣分呢？如果我由呢度開始分呢，中間就係一半，嗰度好，中間一半，咁樣就中間嗰度開始畫上去，中間畫一格，跟住左3右3，我哋咁樣分，咁啊唔計中間就係加埋就係7啦，中間，跟住咧呢度就係上3下3，即係我哋係用約莫咁樣畫啦。OK，三份，
好，分咗啦，然之後均勻啲。去到呢度咧都唔好大力畫。中間分嗰條界插一插佢，我覺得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OK，有嗰啲發展係兩邊，發展兩邊。好啦，而家呢度要講一講啦。咁我哋有向上嘅，咁咧我哋畫到呢個位置咧，我哋開始咧啲線條咧就係直，跟住就向上。呢個係視覺嘅少少嘅問題。嗱，呢個向上。即係記唔記得我哋一開始咧，即係教大家係呢個立體嘅圖，係咪？即係咁樣上下咁樣咯，即係呢度咁樣畫上去。咁去到呢度咧，要慢慢改變，係啦，向上。OK，咁呢度都係啦，咁啊向下屈嘅呢度。OK，好，而家攞隔離嗰座建築物啦。咁啊呢度咧大概係喺呢度開始。係。呢度，嗱我哋用大概，咁呢度上邊係咪？咁呢度上邊就攞佢嗰個位。好。嗱，如果大家記得我哋當初學畫素描嗰時，畫啲正方形啊、圓形啊、三角形啊嗰啲咧，咁就而家有得用啦。咁而家我哋係畫個扁嘅長方形。好，高樓大廈大概係咁高啦。睇下先，好呢度啦，大概呢度咁高。我而家係畫呢一座啊。OK，得呢度直落先。
少歪咗，拗翻直佢先。因為我唔係正面咧，有少少誤差。OK，呢度。好，咁呢度咧就係立體嘅長方形。立體嘅長方形，中間開始，然之後向下。其實呢個咧都可以參考，有機會我哋寫生咧都係咁樣睇嘅啫。即係其實畫法都係一樣嘅。好，咁樣。咁啊，連埋呢度嘅線。連埋呢度嘅線，OK。咁啊，呢個唔知係咪天台啊？即係其實而家我係估下嘅啫，乜嘢都係靠估。OK， 繼續。好。呢度可以攞佢條線啦，我哋做參考啦。咁呢座大廈咧就係正面嘅，低少少，咁樣。OK， 好啦，咁如果低少少咧，唔緊要，我哋一路話我哋一路研究嘅。嗱，呢度係佢嘅地下，即係地鋪嗰類啦。咁我哋喺呢度畫。然之後咧喺左邊咧嗰度咧就會有少少突出嚟嗰個位嘅。OK， 好啦，高度嗰個應該係落地無敵大玻璃嘅。係，睇到，係啦，無敵嘅大玻璃。咁呢個都係初稿嚟嘅啫，翻到去咧都係要輕輕揾啲間尺間一間佢，咁跟住間完之後先落翻啲墨，咁樣先認真開始畫。所以你話喺呢度其實示範咧，你只能夠示範我教嗰種效果。如果你話啊唔係喎，老師我想要畫鋼筆啊，咁啊唔係老師我想要畫水彩啊咁啊，畫油畫得唔得啊咁啊？
即係我都分唔到咁多樣嘢，係咪？咁啊，所以咧，其實反而我認為咧，最重要就係呢一 part 起好個稿先。大家起完個稿咧，就歡迎嚟到我個大本營度，即係攞咩顏色玩都得。OK，即係唔係話千祈唔好誤會話星期三唔好啊咁啊，即係我哋都歡迎嘅，個大門隨時開啊。冇錯。即係我教好似而家咁樣，只能夠係統一㗎嘛，統一咁樣講，好難話即係逐個針對性啊嘛。OK，好啦，解釋完啦。好，咁啊呢個係大銀幕，橫畫都好啦。咁啊大概咁樣，即係畫啲咁嘅線間一間佢先。好。咁如果係我咧就繼續啦。咁呢度中間應該係條馬路嘅，即係我大概印咗喺先。咁如果係即係好似四個同學就欽點㗎係嘛？即係要俾啲心機啦係咪？係志願係嘛？好，志願就係OK 啦。好，跟住咧就前面嗰堆啱啱好個三角形啦。三角形白手畫得啦，白手畫。首先咧，我係畫咗最外圍嘅先。得。攞走啦。係。升高係咪？好，得。三角形。三角形。畫前景係嘛？都畫啦。有啲風水喺度㗎嘛係咪？畫唔畫個雀龍啊？畫個形狀都得嘅，唔使話刻意係咪？有好多啲表現手法咧，就係中銀咧就落多啲色彩落去啦，咁啊周圍咧就用黑白嘅就係表達啦。而家我哋主要都係畫啲圖形先，細緻嘅嘢就慢慢畫。如果豬豬唔問，我就唔放幅圖上去，個同學就唔會唔嚟。
我問嘅，唔好賴豬豬嘅信，係我問嘅。你問嘅咩？哦，原來係你。早啲知冇咁痛苦。但係我放嘅喎，最衰都係我。唔係，我想知道話乜都唔係最衰係你，唔好講啊。算啦。最衰係你。可能嚟到之後你公司你俾你揀，你都唔會揀中人大廈啦。唉，冇得推啊嘛，我知唔知啊？算啦，呢個服務啦，老師。好啊。呢個社會係咁噶啦，即係人在江湖。人在江湖。咁咧有時咧嗱，輕輕畫少少咧，當然唔係好仔細畫啦，畫佢嘅形狀算啦。你嗰張相都唔會好耐喎，係咪？有洋葱喺度喎，即係嗰嚿，即係新葡京啊！即係唔係好耐喎？有個洋葱頭。呢張相唔係好耐。不過其實用間尺都係唔方便嘅，即係擰來擰去，我都唔係好中意用間尺。咁我畫咧就會畫咗最外圍嗰啲若隱若現嗰啲建築物先，咁咧就即係就算畫得唔好啊，都可以限住佢嗰個範圍啊嘛。
而家咧我就畫咗呢啲外圍嘅邊緣，咁啊慢慢收窄佢，慢慢收窄佢。咁咧，我就帶咗一套新嘅工具俾同學帶。為導師啦，老師。係啦，冇錯啦，我就係咁嘅意思啦。下次佢即係佢繼續咪見到你好中意嘅咪嚟咯。繼續咪俾佢咯，如果唔繼續咪擠喺度先啦。冇問題。我哋要用行動嚟感動佢，感化佢。咪學習梗有一個過程嘅，即係有一個過程。好，導師，完不再計啊！完不再計。咁咪慢慢咪豐富晒咯。好，個招牌咧一定喺正中間嘅嚇，一定係正中間嘅。咁樣係兩旁咧安個圓上去，必定係落啲先 ，OK。個招牌一定係正中間嘅。咁啊，呢個要畫靚仔啲。中字就係中間啦。好，初步大概，咁我哋刨一刨筆先，跟住輕輕咧就收尖支筆咧，我哋畫啲幼細嘅啦，即係以呢個為做基礎。咁啊，對我嚟講咧，呢個叫做草圖。草圖，繼續草圖，然之後咧呢度咧亦都係細緻啲。嗱，呢個尖嘅，咁我哋慢慢改變咯。我已經好努力用高清嘅相紙啦。尖啲。
睇到一個側面，一個三角形嘅。OK，然之後呢度平嘅。好，慢慢呢度落。反而我自己咧，我會覺得如果係用原子筆畫咧，彩色原子筆咧，即係嗰個又容易控制啲咯。我都係諗住試下原子筆。咁樣慢慢。我哋一路畫，一路輕輕觀察佢嗰個大小位置。而家我有一種感覺，10幾20年前咧，踎喺街頭寫生嗰種感覺。嗰時真係水電費都冇得交，真係幾凄涼。OK。一層一層畫落去。
我哋呢一堂起完呢個稿，就大家自由創作好啊，咁樣好唔好啊？我因為我諗到咧，即係下一堂翻嚟咧，即係好多同學都冇畫噶嘛，冇相啊嘛，咁會唔會有啲亂咧？因為下一堂我繼續用彩色原子筆。咁啊，大家喺堂上完成埋佢，兩堂搞掂佢，咁樣好唔好咧？OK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少下又一個人，少下又一個人。因為我哋要買支彩色原子筆。好嘛？好貴喎，10幾蚊喎。係嘅，得㗎啦。攞翻嚟得㗎啦。有人會找數嘅。有人會找。我哋咪統一買啦，翻帳。統一買咯。係咁買㗎。都係統一買嘅，不過有人找數啦。係啊。咁嘅意思。邊個統一啊？自然會有人找數㗎啦。係啦。冇錯啦，哎呀，真係你唔識聽啊，係咪真係？自然會買㗎，自然有人會買㗎啦。你又要咁自然嘅啫。屋企買對手咧。係。係放啲嘢。一於係咁話啦。處理得㗎啦。冇錯啦。咁神奇。即係好多嘢都好自然嘅。好自然。咁啊，成件事咪搞掂佢咯。係啊。係啊，即係咪已經係咩㗎啦？犧牲咁多私人時間係咪？咁你唔翻，不如下一堂都唔翻啦。咁咪下一堂咁完。買唔到尾。咪係咯。算啦。係咯。咁啊，跟住係面咗咗咁樣係咪？唔怕嘛？算啦，我哋啲都係個過程嘅啫。好啦，咁啊我哋已經有個計劃啦，咁啊所以咧呢個稿咧就必須要起啦。喂，遲到好冇到，我都掛住你啊！係啊！哎呀，我哋嘅好掛住你啊！解決問題啊，我哋係啦。你想死都未定啊！唔會。解決唔到問題就想死嘅。因為你係呢幅畫嘅核心人物啊嘛，係咪？唔係。你係我哋嘅領導。唔係，係。只不過咧，應承咗人哋嘅事情。
撐你。多謝阿 Sir 先， OK 而家人哋嘅事情咧，點都要咪咯，多少都做啦。冇錯，咁我哋靠阿 Sir 嚟協助我哋，所以阿 Sir 唔協助我咧，我就死啦，唔知點算啊！唔會唔會唔會。覺都瞓唔着啊！叫你自由發揮。係啊。呢張可以4張。 4張係嘛？我哋搞掂1張先，我哋千祈唔好諗後邊嗰3張先。嗱，如果唔係咧，就呢張都完成唔到啦。唔緊要，我哋最重要係參與嘅啫。靚唔靚啊？靚唔緊要嚇，你唔使咁緊張，係。唔使話。阿 Sir， 你教住依3張先啊，條碌3張點樣啊？咪碌4張。依張係嗱，咪碌4張係內定啊？即係我嘅計劃咧，就係搞掂呢張先。咁碌4張唔畫字啊？畫。要唔要嗰啲同學翻屋企畫住先咧？睇進度，即係搞掂呢張先。嗯。咁撈4張就唔使去內定畫住先啊？唔使，唔使，我唔使揾，我6月頭交貨喎。 6月頭係嘛？係啊，所以唔使比較問喎，我相信。唔使比較問。係咪啊？係啊。叫佢延長1年。係啊，第二年75週年啦，今年75啊。還是係嗱，我現在咧，即係呢張我哋喺呢度畫。係。我聽阿 Sir 意見。咁然後咧，跟住咧就撈4張咧，有幾個畫得好嘅同事徵詢佢哋意見，佢哋認為 OK。咁咧佢就翻屋企畫，咁但係咧你要俾視頻我哋。但係你個視頻咧要俾個時間係幾時出到？咁咧就我哋啲撈4張嘅同學咧就睇你個視頻咧翻屋企畫得有啲唔妥當或者唔識，私底下問你又得，或者帶翻嚟呢度問你都得嚇。就同埋咧，我哋係用嗰個咧炭筆畫啦，炭筆容易啲啊嚇。係啊，因為如果冇得去你嗰個畫室度，你唔得閒教佢哋咧，唔好用原子筆啦，炭筆容易啲啦。你覺得點樣咧？你明唔明我意思先？最要係炭筆其實都係即係同鉛筆一樣嘅啫。係咯，就平時以前我哋繪畫嗰啲咯，嗰啲筆咯，啲炭筆咯，咩 B1啊，咪 B6啊，B4啊，B2啊啲咁咯，係咪？但係嗰啲好容易俾人個感覺係污糟。污糟啊！邋遢。咁用鉛筆畫咯喎。咁啊，可以改用原子筆。原子筆，但係我哋冇人在旁指導喎，驚唔驚啊？撈4張。唔驚啊！唔驚。唔驚，好，信你唔驚。咁咧就係咪即係照我講嗰個計劃咁，俾4個同學翻屋企畫住先，你拍視頻嚇，你拍呢4張視頻出嚟，等佢哋自己慢慢睇視頻嚟畫，定點咧？都拍視頻。如果唔係佢點佢唔識嘅喎，即係好似你平時上堂我你畫畫，你有拍視頻啊嘛，係咪？嚇，因為我就見你都好少視頻啦都。哦。係啊，最近哪吒都少咗啦。少放上嚟啫。係啦，咁我哋咪唔識咯，我哋咪嚇。明。咁撈4張，如果冇視頻，佢哋好難搞喎，阿 Sir。嚇？自己中意畫到點啊點啊？係。係喎，即係最近都唔記得放哪吒上嚟。係啦嚇。如果唔係我哋自由發揮，自己睇再點啊畫到點，探唔係幾咩咧？差咧，因為我哋真係唔識嘅喎，真係係咪啊？點樣咧？嗰4個都唔正經嚟㗎嘛，但係都要佢教先識㗎。係啊，本來開頭話諗住去畫室。唔係啊，老師話佢真係好忙喎。我知啊，唔得閒。咁但係用咗嗰個方法點樣拍視頻都唔得閒。嗰4張。如果係
拍視頻可唔可以4張都喺度起稿咧？你有冇時間啫？我唔係冇問題嚟呢度嘅，即係同學上，咁啊跟住係阿明哥咁樣照睇視頻起稿啊！視頻起稿，咁但係都要有個內容點樣畫落去咁啊！起咗個稿唔得，咪起咗個稿咁，跟住點樣填內容咧？因為我驚趕唔切。填內容我就想佢哋自由發揮咯，即係有啲中意係用木顏色啊，或者有啲中意就係鋼筆啊、原子筆啊咁樣。咁啊最重要就好似而家咁樣起個稿啫嘛。如果起咗個稿裏邊，就中意咩筆都填落去。係啦。係啦。咁呢啲顏色咧，就自己翻去你，譬如你俾個條件呢個人咩，係啦你自己翻去做手法咯。就係咁樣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你就自己翻去搞掂。你中意水彩啦、定炭筆啦、定紙筆咧，就自己人。你有冇難度啊？我唔係我心目中你幫我一張啊！你應承幫我一張喎，唔係呢張啊！冇問題。係咪啊？係最緊要計劃嘅啫，有計劃咧，有計劃先得㗎嘛。嗱個計劃咧就係嗱，好似老師講啦，嗱，總共幾多張先？時間最後嗰你一張唔係啊，我講總共4張、5張啊！ 5張㗎，計埋呢張時成間。即係基本上，嗱你而家都5月頭啦，係咪？基本上咧，每堂係1張㗎啦，已經係。咁已經去到6月頭咯。係啊，每堂1張咯。期差唔多係6月先做堂，我哋會填堂。即係總之而家呢一張咧就今堂畫完就當完成㗎啦，人哋阿 Sir 就指導翻去點樣做顏色，下一堂就畫第2張啦，有咁嘅意辦法思咯。阿 Sir 譬如今堂起咗稿啦，因為阿堂咁阿 Sir 翻去即係諗一諗用咩色上色，咁就平白一忽仔，全部都係咁咯。都係咁樣，都係咁樣啦。畫一忽仔。即係畫完嗱，你畫完之後咧，咁我係翻屋企上色錄視頻俾大家睇。咁啊下一堂咧又係一幅新嘅起稿，跟住我翻去又上色。即係用咩材料上色？ OK，好。即係今個月。咁夠唔夠時間5幅係啦。夠唔夠？一個禮拜。可能夠啊，即係你一個禮拜一可能堂。啊，到時要交貨㗎，真係唔係應承咗人哋唔求其得㗎啦。我哋總之嗱，譬如好似話時齋咧，6月頭好似求其就得㗎啦。嗱，好似即係呢啲咁啊，已經係啦。6月頭。 4幅得唔得啊？ 6月頭。講數。 6月頭係一個星期要2幅。係啊，已經講唔切啦。而家今日9號、16、23、34幅4堂。有3個星期。 6月頭嘛，嗰個6月頭就係。 6月6號咯。啊。6月6號交啦，係咪？ 6月6號你6月6號起第5幅嘅話，你都未上色喎。咁啊，我哋咩所以有一堂應該要2幅。 3、4、5，係啊。嗱，6月6號咁啊，第5幅。 6月13號交啦，係咪意思？嗱，我問一問佢6月13號咩辦法？咁啊，嗱6月6號起埋最後嗰幅稿，今日一個星期上色啦。睇下我問下13號得唔得？因為點解咧？佢行慶好似唔知21號定乜鬼嘅，但係人哋要佈置啊嘛。我哋要俾人哋佈置啊嘛。人哋要留翻笪位俾我哋啊，點樣佈置啊？留翻個位啫嘛。係啊。留返個位。咁我哋唔知佢啦，我哋唔知佢點樣佈置法啊嘛。係啊。係啊。咁另外一個問題，嚟緊嗰4堂會唔會得4個同學咧？4、5個同學。實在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今一堂咧話少人嚟同呢個冇關係，同話呢個冇關係嘅，佢哋都唔知我哋做乜嚇。只不過有啲真係去咗旅行，有啲嗱，有啲去咗旅行，有啲成嘢好似阿鳳佢哋去咗旅行，佢17號翻，佢都話嗌我留翻一張俾佢，同埋佢嘅妹2張留俾佢哋，唔關佢哋，唔關呢個問題咁我哋就而家照呢個計劃啦。嚟緊呢個每一堂我哋都起一個稿，咁咧我就盡快當日晚上就即係錄埋條視頻，就係咁樣。係啦，就畫咩色，
咁邊個咧係負責下一張嘅，咁就自己拿翻去嗱聲負責畫嗰張嘢啦。咁咪唔使上堂咯。邊個？咁嗰個人畫一張啫嘛，咁其他咪唔使。係，我睇下先慢慢畫咯，自己嗰啲唔緊要啦，嗰啲自己中意畫就畫咯。個個畫草稿。係啦，個個畫草稿啫嘛。兩個人負責一張或者幾多其他張。係啦，個個畫草稿，然後跟住撈啲上色嗰啲，咪嗰個負責嗰個翻去咯。嗰個建築物用咩顏色，就畫一忽就得啦。係啦係啦。你畫晒㗎啦。嗰啲側邊啲唔好畫啦。係啊，總之。求其。阿 Sir 過唔到自己嗰關啊嘛，你冇辦法啦。因為你用佢個名義，或者你求其畫咁。嗱，阿 Sir 哥，阿 Sir 老實講，阿 Sir 過唔到自己關我都冇辦法，因為我後做都同阿 Sir 講過㗎啦，呢單嘢阿 Sir 話冇難度。唔係啊，我意思話畫側邊嗰啲嘢過唔到你嗰關啊。我唔係話畫嗰啲少少啊，係啊。最慘佢嗰啲圖唔知上未揾到嘅。有啊，全部有晒啦，我俾晒佢啦，5張啊嘛。係。有上一堂邊就阿 Sir 呢度有冇啊？有，不過嗰個高清就爭少少。老筆好鬼忙，嗱呢啲冇計㗎咯喎，係咁樣，所以我咪話你用炭筆就最好，根本唔使顏色。係啊，嗱呢啲嗱，佢影出嚟嗰啲都係嗰，因為我哋行市嗰度嚟嘅，都係咁嘅色㗎。畫呢度咯，即係唔係啊，所以你話唔使彩色啊或者咩，我覺得我就唔畫笪地咯，咪唔畫笪地咯。嗱，食咗一幅啦，咁即係你好似食一幅啦。即係等於我哋以前最早期畫嗰個炭筆，用炭筆咁啊，好正啊，都係屬於紅。你揀一定。係喎。專用老師。盡量啦，係咯。即係你心中已經印落你心裏。你要呢啲圖好啲定咩？如果要我就即係影多幾張。唔使，即係呢啲得㗎啦，呢啲先。你要唔要影呢啲俾？呢啲俾你啊？呢啲唔要，呢啲因為即係代表唔到個標題啊嘛。唔係啊，我只要係呢個係㗎。你只不過係個頂嗰度咧，佢有一張係好似係個頂嗰度咁想畫。唔係你要唔要啲 A4 即係相嘅紙？要唔要呢啲咁樣？你還是唔中意睇呢啲？中意，因為喺個手機咧就比較清楚啲嘅。係啦，咁你認為咧？如果你話啊喺手機清楚啲，咪手機咯。佢話唔係啊，我睇呢啲紙咧，我中意啲，咪俾呢啲紙你咯。好似嗱，呢個咪好文堂咯。係啊，都可以啊。嚇，你如果可以就 O K 咯。呢個你就我睇一睇個頂啊，我俾一俾睇，我唔知揾唔揾到個頂係點。揾到佢。又學第2幅畫。呢個黑邊得㗎老師係咪 O K。就照你個意思做。我都驚，真係唉，唔使驚喎。係咯。使乜驚啊？實出到貨㗎。係啊。出唔到老師畫。唔得。跟住同學油色咪得咯。即係一個油色係嘛？嗰幅去油咪得咯。你做邊幅？做邊幅？我求其我喺度嗰幅咪做嗰幅咯。呢都唔係嘅，仲有兩個都喺度嘅自己。唔係話下星期㗎。下星期係下星期我先唔喺度啫嘛，先去旅行啫嘛。喂，你認購啊？你快啲認購。你中意邊幅咪邊幅。俾錢認購。呢個第你係最老嗰幅咪最老嗰幅。做咩啫？你係嗰個呢幅最嘢正時㗎。嗰幅就最難整嘅。哦，咁啊，唔好要呢幅啦。咁你最老嗰呢幅啊，第一幅啊。邊個咧？佢哋要一幅咧，兩幅啊。豬要一幅咧。我知啊。呢個紅茶茶一幅就最啱㗎啦。喂，你要睇埋個殼頂紅啊嘛。你嗰幅係有建築物咩？冇嘅，得個殼嘅啫嘛。咪有個頂啊！呢度啊，呢度個頂咩？有。唔見到咯。呢度使乜畫啊？咁啲人又唔使畫。係啊，好簡單。喂，人都唔使畫。啱啱呢個咧。你要寫南豐銀行嗰幾個字喎，阿 Sir，最緊要喎。係啊，嗱，嗰啲有南豐銀行嘅字你要寫落去喎。書法班。求其寫。揾書法班。隸書定咩書啊？個版係邊啊？個版銀行個版。3字。我俾個頂你，阿黃出嚟。你要嗰張我俾。有冇俾老師啊？有，我俾老師嘅。老師得。好，傳埋去啦。係，OK。咁冇問題。
我俾一張阿豬豬，俾一張黃春玲，咪就俾唐琪咯。然後跟住阿邊個你求其俾一張就得嘅。咯，唔使啦，阿連同阿邊個咧，每人認嗰一張。仔啊！我唔使我呢張得啦，我呢張。啊！呢張你都攞手工啊！喂，誒，一人認購一張啊？哦，send 俾係啊，我得啦，send 俾我得，得㗎啦，真唔真？呢個頂就係好真，好真得㗎。喂，係咪啊？呢個頂啲車啊，定直㗎？要佢直，佢斜，佢梗係直啦。你呢度係話要話翻直嘅。你嗰度係直㗎嘛？你個頂係兩層高嘅樓。你樓上哇！好啊，兩層呢個成唔知幾多層係，畫都畫到你傻。嗱，知我俾阿常睇下咯。嗯。唔知啊，唔知你一撇嘢咁樣。嗯。微博夢啊嘛。邊張？呢度。第一張就呢，好。嗱，阿 Sir。係。呢個咧係第一張啦嚇。咁呢個係第一個房子啊嘛。嗯。咁咧嗱，呢個頂係呢度啦。個頂即係嗱，呢度樓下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呢個頂咪畫兩層上去，咪咁咯。個頂就係就係咁咯嚇。我唔知你個手機有冇呢個？有嘅。有啊，有得啦。冇你冇頂嘅問我。好。嗱，係呢個。啊，係啱。第一個。嗯。好。加冷氣機唔使話。喂，自己做埋下邊嗰啲攞錢賺。老最緊要寫住南通運河啦。遮住晒。唉，寫住南通運河啊。好。一於係咁話啦。南通運河要啦。反寫啊！反射。你又飲正到寫啦。反射。邊張啊？呢張係我哋以前去銀行嘅嘢喺度嚟嘅，南通銀行啊。係啊，呢度咯。954點嗰啲，啲微信嚟話呢個頂就係咁咯。呢個南通銀行啊，呢度係點貴啊？咁到時呢個南通銀行呢度畫個頂啊，畫呢度就畫咗。得㗎啦。係咯，我話用嗰個碳，用嗰啲咩？碳筆係嘛？碳筆。碳筆。畫到甩色嗰啲。碳筆。碳筆你哋決定啦。係好代表，唔係洗色先會有嘅先。喂，洗我真係，來嘅。你覺得係咪用碳筆好啲咧？唔知。碳筆啲懷舊感咯，污糟邋遢咯。係啊，以前。甩色啊，最好。係咯，黑色啊。畫一半啊，天一半地一半得㗎啦。即係上面深啲。咁啊，老師唔贊成。唔係，我冇所謂。喂，呢叫創作啊嘛。係啊。應該最尾嗰幅咧就要彩色嘅，跟住。我覺得呢幅用彩色好，係咪啊？呢幅啊？呢幅啊？係啊，即係由最古老去到最現代啊嘛。以前嗰啲嘢以前嗰啲咪用鉛筆嗰係啊啲咪得咯。即係求其畫一半啊，即係焗硬喺度咧。呢個咪最新嘅咪就係呢個標題咪用美畫嗰啲咩原子筆咯，可以。好。啊，又撈難啊？唔難。咁啊？撈啲咪又用嗰啲鉛筆咯，啦好。邋遢啲咪用鉛筆咯。中間就水彩咁咯，中間嗰兩行。咁你去做得啦。唔係我最尾啫嘛，淨係。我哋覺得你做嗰啲就係啦，嗰個創作部。就咁決定啦。哦，呢幅多樂士㗎係嘛？係啊。有成個月俾佢畫。我都畫得幾好。係啊，你可以咯。係啦。係啊，個冇人交啊，阿 Sir 你咯。阿 Sir 你咯。就用係啦嗰個啦。總之最緊要有人即係自薦。最緊要完成俾佢就算鬼數。靚唔緊要嘅，得佢啦。創作嘅啫嘛，呢啲係咩嘢？總之個外形一睇知道係。見得出係中文人啦。最緊要南通銀行嗰幾個字即係呢個啱嘅。你幅畫最緊有中國銀行呢幾字。係其他唔係你㗎。我啲成個。得咯。我交到。係啊，最緊要中國銀行嗰幾個字啫，其他你唔使理啦。同埋畫埋嗰個紅公雞有啊。係啊。公雞。木板糖。係啊，整塊波板糖廿一。
過咯，填啱用。唔係，係最近有中國銀行嗰四個字，老師報寫又寫到中國銀行，夠立體。係喎，咩睇唔到中文嗰四個字？唔出糧俾你啊！相睇唔到。相睇到我睇到啦，其實呢個唔俾錢你啊！要做嗰翻啲嘢做出嚟㗎嘛，誒書法班果然同埋。好想書法班寫字啫嘛，係咪？係啊。寫中文好嘅字。係咯。行書。有咩做？嗰啲俾你，唔使做。俾你做。其實如果我一直咁樣學落去咧，我諗我80週年都冇得。有心㗎，呢個係新嚟嘅啱啊！你咁啱咧，好似啱心得㗎。嗯。呢度揼出嚟個心，呢啲唔使理。呢個加喎，如果冇心咧，暗心不定加落。跟住咧，你掹住嗰度可以刨呢個心，做呢個心。唔係金色㗎，暗心。咁跟住咁呢個咧係用心，咁呢個咧刨心出嚟係刨心。刨心。呢個咁樣刨心轉。頭先我哋個個學過一次㗎啦。我真係你識啊！你教我。唔係刨呢度喎，我搞錯喎。刨個心，你暗長少少，暗長少少個心出嚟咁刨。黐線你而家就暗長少少個心出嚟打你啦！打我下一堂課。你夠膽去兩次問你啊？我撳你工。我去咗旅行啊。旅行去捉你，報公安捉你，暴力對待。報公章報公章嘅報道啊！報公安嗰度。係報公章，人哋澳門人都報公章，你都死咪嘅。仲大事仲哇大事到咩咁？梗係啦。今晚仲有。追啊！個個女人。係啊，話生仔講咗先啦。報公。應該結咗婚冇幾耐。喺邊度嚟㗎？嗰間屋度。下環街嗰度。下環街。當圍下環街咩？我又係啊！當圍下環山嗰條街。南環、西環係咪？唔係啊，下環街啊。下環街你西環嗰啲西環西環中邊？西環30萬嗰度走企，你真係你睇唔見都得㗎，你真係。唔知喎。佢係租邊時間房？係咪應該啊？我以為劉慶新嗰條街。係租邊隔離添。租邊叫佢報公章咁樣。嗰啲5層樓嚟嘅，舊樓嚟嘅。嗰個圍嗰度寫住都好舊咧，即係咁圍下嘅。係啊係啊。好啦，即係而家我哋起完個稿勾埋個線，咁我哋下一堂咧就再遞覆㗎啦。好。搞掂。搞掂。搞掂。簡單。係，好靚啊！我覺得畫得好靚喎。啊。啲。我唔畫下邊啊嘛，我唔畫嗰條街喎。簡化咯。唔係呢個背景意思啦，有個像。係啊，我翻去先畫啊。咁明哥哥翻去整嗰個出嚟咁喎，係阿常翻嚟整示範啊。整嗰條片啊嘛。哦，唔會。唔係翻去畫唔到啊。係。忘記咗呢輪真係忙啲。
考試啊，老師㗎。都唔係。